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懶人士多啤梨蛋糕。冇錯，呢個懶人士多啤梨蛋糕咧，好快就完成㗎啦。我諗大概9個字咧，由頭到尾喎，9個字咧，你已經係即係食到啊，擺到落口啊，9個字搞掂㗎啦，好容易嘅啫。Let's go！ 乜都未開始之前，預熱你嘅焗爐去到攝氏175度，攝氏175度 ，OK？ 好啦，跟住攞一個焗盤咯噃，咁啊大概咧咁厚度啦嚇，唔係太厚嘅啫。然後咧牛油已經係室溫噶啦，我哋咧就將佢塗滿佢，側邊都要啊。搞掂之後咧，就將佢放落雪櫃先，繼續處理牛油咯噃。呢度咧就有，哇！平時喺香港買嗰啲半嚿牛油到啦吓 OK， 咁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放落一個玻璃嘅量杯度，然後保鮮紙包實佢。點解咁做咧？因為我哋要溶咗啲牛油佢嘅。呢個時候咧，揾一個煲啦，裝咗啲水入去啦，跟住咧就放你嘅量杯落去。用呢一個慢火咧，你就可以將嗰啲牛油溶咗噶啦嚇，溶到點咧？即係變咗液體咁樣啦嚇。OK， 好，咁我哋繼續咧處理其他嘢啦噃。而家咧我哋就係處理嗰個士多啤梨啦。不過咧，我想提大家咧，就係呢一個蛋糕咧，唔使一定係士多啤梨嘅，你可以用藍莓啦，你可以用呢一個 raspberry 啦，或者係甚至乎罐頭嘅桃。車厘子嚇，呢啲唔同嘅生果 berries 類嘅咧，你都可以用嚟做呢一個蛋糕㗎。咁我哋今日咧用嘅士多啤梨咧，就係用呢一個雪藏嘅士多啤梨，其實係一樣做得到嘅啫。點解用雪藏士多啤梨咧？因為我哋呢一個蛋糕咧，哇！我哋想一年4季都食到啊嘛。當然你撞着呢一個士多啤梨季節啊嘛，梗係即係秋天啊嗰啲時間咧就最好㗎啦。咁但係你夏天咧士多啤梨就爭少少嘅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用呢一個frozen 嘅士多啤梨去做啦。咁啊，好多大嘅連鎖超級市場咧都會有得賣嗰啲 frozen 嘅士多啤梨嘅。OK，咁我哋而家開始咯噃。嗱，呢啲 frozen 嘅士多啤梨，嗱特登係俾你睇一睇嘅。你見唔見到嗰啲水啊？哇！你睇下滴晒落嚟啦。Frozen 嘅士多啤梨咧有樣唔好咧，就係佢哋解凍嘅時候咧就會有好多液體出咗嚟㗎啦。啊！呢一粒咧新鮮嘅士多啤梨咧，我都揾咗一陣先揾到。OK， 咁我哋一陣咧就用嚟裝飾嘅嚇。好啦 ，Frozen 嘅士多啤梨咧，佢有好多水分啦。咁啊，但係喺我哋嘅食譜入邊咧，如果你將呢啲咁嘅水加埋落去咧，你嘅蛋糕咧就會變得太過濕啦嚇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去將嗰啲 Frozen 嘅士多啤梨咧放喺個燒機度咧，咁你解凍嘅時候咧就可以將嗰啲水咧滴咗落去啦。咁樣咧，你去整呢一個蛋糕嘅時候，就會啱數啲啦嚇，咁咧我哋由佢喺度擎一擎先。咁我而家要做嘅嘢咧，當然咧就係切咗呢個裝飾嘅士多啤梨先啦。咁我哋咧刮咗呢一個定落去，然後咧就切片啦。好啦，切晒片，好靚仔咧，我哋放翻喺呢個盤嗰度，搞掂嘞噃。咁然後咧呢一度擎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揾一個平底嘅碟去處理呢啲士多啤梨啦。咁我哋咧擺喺度。跟住揾一個叉咧，就去壓扁佢啦。嗱，我哋唔係將佢咧壓到好核突咁樣啊。其實咧，我哋將佢輕輕撳一撳，有少少溶咧就得噶啦。千祈唔好咧搞到太爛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又要再擎一擎呢一個士多啤梨喎，因為咧，我哋真係擔心咧嗰個汁液咧係會整個蛋糕太過腍滋滋嘅。咁我哋擎一擎得噶啦，千祈咧就唔好突咁去搞佢，由佢喺度擎。OK。好，我哋做個蛋糕底。好啦，你搞得掂嗰個士多啤梨咧，你啲牛油咧就溶晒啦，個樣咧就係咁樣嘅。OK， 好靚仔啦。跟住揾一個大兜，然後咧有一啲 light brown sugar， 咁我哋咧就係用一半先，跟住落我哋嘅鹽，然後咧就落我哋嘅溶咗個牛油咯。好啦，咁我又可以講下點解咧？用溶嘅牛油唔就咁用一啲室溫牛油咧？嗱，其實咧牛油入面咧係有一啲水分喺度嘅。咁你如果有陣時用牛油去煮嘢嘅話，放喺個煎 pan 度咧，你會見到好多泡泡咁樣出咗嚟啦。嗰個泡泡出咗嚟咧，咁即係話其實入邊有啲水分，於是乎嗰啲泡係嗰啲蒸氣嚟嘅。
咁我哋溶咗個牛油咧，咁佢嗰啲水分咧就走一啲㗎啦。咁啊走一啲之後咧，就令到咧嗰啲之後煮嗰陣時產生嘅空氣咧會少咗好多嘅。咁呢一個方法放落個蛋糕度有啲咩作用咧？個作用咧就係令到個蛋糕咧實滴滴啲啦。但係唔係話磚頭咧實滴滴，而咧咬落去咧就係好軟綿綿嗰隻。OK， 咁你會可能問：咦，咁個蛋糕咁點樣去發翻起咧？冇咗呢啲咁樣嘅空氣，咁我哋咧一陣咧你就會見到我會放一啲 baking powder 喺度噶啦。咁所以咧呢一個方法咧就係可以令到啲蛋糕咧更加實少少嘅。OK， 通常咧一啲下午茶蛋糕咧嗰啲即係少少咖啡店嗰啲蛋糕咧，都係用呢一個方法嘅。嗰個蛋糕快啲啊，因為容易整啲嘅，成件事都嚟啦。好啦，我哋咧首先咧將呢啲嘢攪勻咗先。好啦，攪勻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加呢一個牛奶落去。好啦，我哋咧其實係要將嗰個糖咧搞到佢溶咗嘅。跟住我哋就有我哋嘅中筋麵粉啦。同埋咧呢一個 baking powder 嘅。好嗱，中筋麵粉咧，我哋就放咗一半落去先，跟住 baking powder 咧，同樣地放咗一半落去先。目的咧就係想佢哋勻循啲就撈得。好啦，繼續放埋落去啦。咁嗰個蛋糕底咧就搞掂噶啦。我哋咧搞埋嗰個士多啤梨嘅面先。好啦，士多啤梨喺度，咁我哋咧擎咗嗰啲水咧，我已經倒咗啦，仲有一半嘅 light brown sugar。我哋咧就將佢撈勻佢啦。好啦，撈勻咗呢一個咯噃，你個餅底嘅 batter 又搞掂啦。咁我哋咧可以將所有嘢合體啦噃。好啦，喺雪櫃攞翻我哋呢一個焗盤出嚟，咁啊然後咧揾一個孤寒刮啦，就將你呢啲餅底咧就撥落去呢個兜度啦。盡量啦都將咧所有嘅麵團咧推晒喺側邊，等佢咧 even 啲。OK， 用個羹做得噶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你就將我哋呢一個士多啤梨蓉咧，用個羹慢慢鋪晒喺上面咯。鋪到靚靚仔仔之後咧，我哋就放我哋嘅士多啤梨啦。咁啊，睇下你點放啦，冇乜所謂啦。最後咧，你揾張紙巾咧抹一抹個邊，即係假如你好似我咁樣咧，滴到周圍都係嘅話咧，因為咧呢一個蛋糕咧，其實你係成個盤咧咁樣去 serve 出去俾人嘅。咁於是乎咧，你個盤咧喺焗之前咧就最好咧就抹一抹嗰啲邊啦。如果唔係咧就好醜樣嘅啦。好，咁啊而家咧我就將佢咧放落呢一個焗爐度咧，就焗佢25分鐘，焗佢25分鐘，或者咧直至到啊你擺支牙籤吉落去中間掹出嚟咧，支牙籤係乾淨嘅話咧，咁咧即係話個蛋糕得啦。咁如果你驚嘅話咧，你可以焗大概23分鐘到啦，因為咧25分鐘咧係一個 reference 嚟㗎嚇，因為咧每個焗爐咧都有唔同嘅性格、唔同嘅熱力㗎，咁啊所以咧25分鐘真係一個參考嚟嘅啫。我咧就25分鐘嘅 ，OK， 咁我哋而家攞去焗咯噃，焗好啦。哇！我啊覺得好靚啦，very nice！ 哇，好香好香！等佢攤凍多5分鐘咧，你就可以吔噶啦。好啦，咁啊攤透咗5分鐘之後咧，已經咧係吔得噶啦。哇，好靚仔啊！嗱，呢個蛋糕咧嗰個好處咧就係好唔 formal 啊，即係咧其實咧你揾個羹，跟住咁樣一筆，哇，筆上自己嘅碟度 ，OK？ 呢個蛋糕咧係較為柔軟嘅，咁所以咧唔係話你平時啲蛋糕咧咁實實正正啊，要切啊成啊咁樣。呢個蛋糕咧快之餘咧，同埋係好隨意啫。咁於是乎咧，用呢一個羹筆嚟食咧就係最好啦。超正！個邊咧就有少少硬，因為咧嗰啲牛油咧黐住咗個邊咧係會有少少脆嘅。跟住喺中間咧就好軟腍腍，好好味。跟住士多啤梨又好香啊！哇，好正啊呢個！好啱咧下午茶 ，perfect。一定要試嚟整啊，超容易啊 ，OK。仲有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食嘢咧。